今日呢一個就係 Farewell to the Grid 最後嘅一 part 啦。咁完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又會落下一 part，因為我哋嗰個 Medley 嗰度咧，下一首歌咧就係一個 Slow Air，都係6/8嚟嘅，但係就同我哋呢個Marching 嘅6/8有少少唔同。咁睇翻啦，嗰個拍子都同大家再 run 一 run 啊。OK，就係咁樣啦，一模一樣都係嗰啲重拍位，都係喺最長嗰兩個拍子嗰度，即係喺每個巴咁樣計啦。嗱咁上邊我再同大家睇翻啦咁樣。咁其實呢個 Farewell to the Grid 裏邊咧，總共咧我就mark 低咗出嚟啦，我就見到有5個不同嘅拍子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越多尾嗰個 note 咧就係一定係會快啲嘅，咁越少尾嗰個。甚至乎呢個冇尾嗰個咧，應該係呢一組嗰個 note 裏邊係最長嗰粒音，所以就順理成章啦。咁喺一個巴裏邊6/8之前咪講過有2個重拍嘅，咁所以呢2個重拍就一定係落咗喺最長嗰2粒音嗰度㗎啦。咁大家可以再研究翻呢樣嘢。咁呢2粒音咧，一定係一個 on beat 位嚟㗎。on beat 位點樣做咧？就之前提過啦，就 hold 一 hold 啦，即係吹長少少咁樣。咁其他嗰啲當然係會短翻啦，要迎合翻嗰個巴裏邊6/8嗰個拍子裏邊嗰個齊整嗰個需要啊嘛。咁呢個應該就好自然做到嘅。咁另外啦，咁喺呢首歌裏邊咧，其實都學咗啲幾重要嘅 grade 啦。咁大家盡量上翻去YouTube 嗰度睇嗰啲 exercise 點樣做啦。如果有啲咩漏咗或者想再問清楚咧，可以個別地問嘅即係唔係個別地問，而係喺堂上面提出嘅。因為咧，我打算就係話，因為做得有效率啲，就唔諗住喺堂裏邊咧就再同大家温嗰個 scale 啦。但係我真係建議大家每一個 doubling 咧，你真係做個 scale 對你日後咧有莫大幫助嘅呢個。嗱，咁我哋學過啲咩 scale 咧？有 E doubling 啦、C doubling 啦。D throw 啦，呢度留咗個 straight 喺度，留咗個斜洞喺度。其實 D throw 同埋 grip 係兩樣嘢嚟啦，grip 啦，B doubling 啦，有 high A doubling，high A doubling 就係喺呢一次今次呢度出現嘅，啱我再講 D doubling、F doubling 啦、Toro 啦、strike 啦，同埋一個 tackum 都幾多嘢嘅，同埋呢啲都幾實用。如果大家練得好呢一度咧，咁其實日後有好多歌咧都可以幫到大家。咁之前就冇講過high A， 咁我係咁意做一做，讓嗰個音會係點樣啦？係啦，就係咁啦，bum blum 咁樣喺呢度，其實係你聽到有 bum blum 咁樣嘅嚇。咁頭先我係由 E 去呢個 high A 嘅。咁大家睇翻啦，因為之前派個 notes 俾大家㗎啦，咁大家睇翻啦。如果大家真係想個別地有啲唔明個 scale 由第一粒去到最尾嗰粒點樣做嘅咧，喺堂上面提出，但係唔會刻意咁同大家做㗎啦。咁但係反而就係話我會希望嚟緊呢次嗰個集會咧，咁同大家喺practice chanter 嗰度啦，練好呢首歌個節奏啦。咁啊同埋同大家去睇下做一個由呢首歌落去，我哋跟住落嚟嗰首 MOD 係一個6/8嘅 Slow Air 啦嘅連接位，我哋應該點樣做啦？希望到時可以傾談得到。咁仲有啲乜嘢咧？咁應該大致上都係咁多噶啦。咁星期五就再同大家去問翻啦。係啊，仲有啊，如果喺堂上面有啲咩唔明嗰啲，我希望咧大家統一問啦，因為我想講解個源頭咧，如果係一個咧，咁樣就會準就會係統一一啲啦嚇，唔好講準確先啦，統一一啲啦。咁如果唔係，以免就係話如果有太過唔同個解釋嘅情況之下咧，有 A、B、C、D 出現咧，咁變咗我哋成件事唔統一，就做唔到我哋樂隊需要整齊嗰樣嘢咯。咁希望大家留意一下啦。咁星期五見啦。